以下係一個非常有趣嘅顏色心理學，你有呢啲嘅基本知識嘅話，隨時都會幫你輕鬆溝到女嘅。黑色，着黑色衫嘅人呢，睇落係更加有支配性、高力量同埋充滿神秘感。咁所以呢個好可能係點解搖滾樂歌手咁受女人歡迎嘅原因。深紅色啦，紅色係會令到人哋嘅神經系統提高警覺嘅，令到對方覺得你有危險性。咁所以着紅衫嘅男人嘅女人呢，好多時都係會令到對方嘅潛意識有一種刺激、興奮嘅感覺嘅。白色呢係會令到人睇落覺得你純真啲、無辜啲。咁所以如果你想表示你係一個冇傷害性嘅 nice guy 嘅話，可能咁樣着都會啱你嘅。紫色啦，紫色好多時都會令人覺得你高貴啲、有地位啲嘅。咁但係由於紫色係有少少難襯嘅，咁所以你都要小心啲點樣去搭配。綠色啦，綠色好多時都會令人放鬆、超啲，好似一個自然環境咁樣。咁所以係會令到人哋覺得你係一個和平啲、友善啲嘅人多啲嘅。黃色啦，黃色係會令到對方感覺你有希望啲，望起上嚟醒神啲嘅。最後啦，就好似藍天一樣嘅藍色啦，藍色係會令人相信你係一個可靠嘅人。呢個就係點解咁多公司嘅 logo 或者政客呢，好多時都係中意用藍色表達自己嘅原因。